我只不過係 upgrade 咗你部計數機啫，你都要做㗎，唔係話我俾個計數機你哋唔使做㗎嘛。呢個我肯定話俾你聽。如果你講遊戲嘅話咧，冇一個遊戲老闆係想用 AI 去做，而唔係用人手做。香港嘅失業率最新嘅數字咧係3.9。我哋先唔好當嗰啲老闆全部都係衰人先啦，即係當佢哋唔係黑心先啦。嗱，一個唔係一個老闆，佢講句咁嘅嘢，即係話有好多嘢 AI 做得到。其實佢可能嘅意思就係話 AI 係取代咗以前嘅我哋所謂叫做冗員。啱咧就係 Midjourney 啱啱出嚟，咁我一出嚟咧我就覺得哇唔對路啦，咁我就轉行啦，咁我就去咗 Web3 啦，去做一啲就係你 AI 撳出嚟啫嘛即係你冇做過嘢咁樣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同你嗰個打工經驗比較淺有。我覺得反而係即係需要創意嘅工種咧係。即係容易比較取代啲。歡迎大家，咁我就係 Keith Lee 啦。咁今日咧我就同Iris 咧就一齊去同大家講下 AI 嘅。咁就我哋咧都係喺 WTIA 嗰度咧就去有份幫手工作啦。咁我哋就一路以嚟都係即係對 AI 咧都好深入嘅使用啦，唔好話研究啦。咁同埋咧都無論喺我哋嘅專業工作上咧，或者係喺個會嘅工作上咧，都係不斷去推動呢個 AI 嘅。咁所以今日咧就揾咗 Iris 咧，咁就一齊傾下有啲咩嘢有關 AI 嘅題目啦，即係可以同大家息息相關嘅一啲話題。咁Iris， 我哋今日準備講啲咩啊？我哋就要講呢個 AI 時代嘅生存指南。咁我哋咧就計劃咗一系列嘅主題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由呢個香港打工仔咧點樣喺呢一個 AI 時代點樣去生存啦。但係我係僱主嚟㗎，我講明先啦。咁我打工仔係俾佢。係啊，我係由打工仔嘅角度嘅。咁我都介紹翻自己嘅背景先啦。咁我就唔係好似 Keith 咁樣係一個 tech 背景人啦。咁其實咧，我一畢業咧，咁我係做 design 嘅工作嘅。咁我覺得今次嘅主題咧，我係有好多嘢可以分享啦。咁係因為我畢業嘅時候咧，咁啱咧就係 Midjourney 啱啱出嚟。咁我一出嚟咧，我就覺得哇唔對路啦。咁我就轉行啦，咁我就去咗 Web3 啦，去做一啲虛擬貨幣相關嘅嘢啦。咁我就有做過喺 YouTube 咧就開咗個 channel， 就係講呢一個 crypto 啦，教大家咩係去中心化，咩係區塊鏈。咁但係其實咧做下咧，我都開始對呢一個行業係有啲失望嘅。咁係因為我一開始覺得區塊鏈係一樣好好嘅嘢啦，咁就可以將一啲 ownership， 將一啲資產嘅擁有權咁就俾翻人嘅。咁但係我後來咧就發現原來唔係咁，因為雖然佢個科技係好好，但係啲人懶惰，即係懶惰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啦，就唔去研究一啲自己去託管自己嘅資產，咁最後就淪為一個我覺得係即係一個金融嘅遊戲啊。咁我覺得 AI 咧有啲類似嘅點咧，就係其實 AI 都係一個好犀利嘅工具啦。咁佢而家嘅 stick 咧，即係佢可以牽涉到佢係可以係一個監察人嘅工具啦，可以係一個控制人類思想嘅工具啦，佢可以控制人嘅消費啦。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喺呢一個領域咧，就提醒人。即係用呢啲科技嘅時候咧，係要用一啲人民嘅角度啦，咁樣去提醒翻大家要用點樣嘅心態啦，因為我覺得心態面係非常之重要，係啦。係咁啊，所以就啱傾嘅，因為咧 crypto 同埋 AI 都係我兩個比較深入熟悉啲嘅領域。咁但係就 crypto 我哋可以有排講嘅，但係今日就唔講，今日就講翻 AI 先嚇，有機會我哋講 crypto。咁頭先Iris 講到就話，我哋今日嗰個話題就係呢個打工仔嘅求生指南嚇。咁其實打工仔點解需要求生呢？因為我覺得咧，而家咧成個就業市場咧都非常之令人不安啦。咁我見到咧，其實而家嗰個香港嘅失業率最新嘅數字咧係3.9嘅。咁其實係一路咁樣慢慢咁樣上升緊啦。咁呢2個月上升咗2個點啦，咁就非常之恐怖啦。咁你用呢個老闆嘅角度去諗嘢，同埋你都係一個 corporate 嘅 trainer 啦，會教好多 AI 嘅嘢。咁你就會接觸好多唔同嘅管理層啊，好多嘅老闆。咁所以我都好想知道咧，其實而家呢一個就業市場咧，其實係一啲老闆因為 AI 轉型。
所以先裁員，定係因為佢其實經濟差，所以先裁員咧？我好想知道其實成件事究竟係點樣咯。咁當然一個即係結果就係可以好多原因嘅。咁我哋見到係真係嗰個失業率係好實在嘅呢件事。咁有幾多係關 AI 事咧？就唔會係零嘅，一定係唔會係零啦。咁但係我哋都睇翻嗰個即係宏觀嘅環境啦，就係疫情之前大家都係請咗好多人嘅。咁然後疫情嘅期間，我哋發覺原來唔使咁多人，嗰個生意都做到嘅喎，咁就少一紮啦。咁然後就發覺，有 AI 喎，原來 AI 可以做到一啲我哋以前可能要成個禮拜先做到嘅嘢。我哋揾個同事翻嚟，可能係寫一篇嘢咁樣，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喺即係辦公室裏面工作，就係對住個電腦打好多字。咁以前我哋可能打一份稿要成幾日嘅。然之後我哋就再去 revise 2-3轉，而家基本上係 AI， 你一個下晝已經可以2-3轉，仲有10個版本俾你揀。咁我哋見到有一啲係可能係基礎嘅文書工作唔需要話特別高技術，唔需要特別高學歷嘅工作咧，係的而且確係有即係 AI 係會有一個好大影響喺嗰度咯。因為咧，我而家咧係唔止睇呢個失業嘅數字啦，咁我自己平時都會喺 Flash 度咧睇下呢一個實質嘅體感係點嘅，咁我就覺得咧係比呢個失業嘅數字更加嚴重啊！因為我見到一啲 HR 群咧就會話，其實而家嘅 head count 都少咗啦，咁好多大學生咧佢哋都會話唔係自己係可能半班同學咧都係揾唔到工㗎，咁所以其實我就覺得。會唔會其實而家可能好似你咁講，係因為疫情留低嘅一啲影響，又或者令到個經濟咁差，咁所以先至裁員，而唔係AI。因為其實 AI 而家雖然好犀利啦，但係其實佢都有好多嘅限制，咁唔係真係可以完全取代到成個人咁犀利嘅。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中間係咪有好多陰謀嘅？咁其實我都同意，即係疫情係一部分啦。咁我仲覺得咧，即係而家嗰個房價啦，又或者係成個宏觀經濟啦、全球嘅經濟，我覺得都係有影響嘅。因為好似貿易戰啦，其實都會好影響到成個 financial market， 咁就會影響到公司嘅借貸啦。咁呢個都係直接影響到佢哋嘅生意。你出口少咗啊嘛，即係你貿易戰去嗰個，譬如話加關稅咁樣，加關稅，咁佢賣出去嘅嘢去到美國可能就貴咗。咁貴咗就少咗人買，咁佢出口嗰個貨量又少咗。佢出口貨量少咗，你需要請嘅工人又少咗。咁呢個係即係全球嗰個環境係會影響好多呢啲嘢嘅。咁但係翻去話 AI 最影響得多嗰啲地方先啦。即係我哋見到今年4月其實就一個最大嘅 e-commerce 嘅平台叫做 Shopify。咁佢哋老闆咧就無端端咧就同佢哋 HR 講，就係話。如果你要請一個新嘅 headcount，你要解釋點解你想去做嘅嘢係 AI 做唔到。你解釋到點解 AI 做唔到，你要請個人，我就俾你請。你解釋唔到咧，我就唔俾你請。咁呢個其實係一石激起千重浪，咁好多其他嘅公司都跟機嘅。係啊，咁然後就當然有好多即係反響啦，即係好多嘅佢哋嗰啲內部嘅同事啊，或者係其他公司嗰啲都係會有一個唔係咁好嘅一個感受嘅，即係覺得即係你而家就係用 AI 取代咗啲新人啦，而唔使請新人啦，咁大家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反響，但係你冇辦法阻止個時代巨輪即係有啲嘢我哋真係明白係 AI 適合。即係適合做呢啲咁樣嘅好重複性嘅嘢，係適合人，即係適合過人類嘅。你冇可能 AI 適合做嘅嘢，你真係人類去做啊嘛。其實我而家嘅感官咧，就係好似大家都要上車嘅，即係好似係一個潮流咁樣咧。如果我唔係話緊自己做緊 AI，我又唔搞啲動作咧，就好似落後於人咁樣。咁老細咧，我覺得佢哋係會覺得自己係有多啲 bargaining power 嘅。咁因為我唔覺咯，我完全唔覺。我覺得而家啲老細可以成日我見到一啲新聞，就係一啲big tech company 嘅 CEO 咧，就講好多其實咧，我覺得基礎嘅工作咧，其實 AI 係可以完全取代到啊！即係佢哋有一種其實
人咧都唔係真係咁需要嘅咋，即係有一種好似同員工係企喺一個對立面嘅感覺咯。嗱，我哋先唔好當嗰啲老闆全部都係衰人先啦，即係當佢哋唔係黑心先啦。嗱，一個唔係一個老闆，佢講句咁嘅嘢，即係話有好多嘢 AI 做得到。其實佢可能嘅意思就係話 AI 係取代咗以前嘅我哋所謂叫做冗員啊，即係個世上有一個詞語叫冗員㗎嘛。咁打工打得耐嘅朋友都間唔時會遇到一啲同事，你都會覺得佢係冗員嘅，即係呢個都無可厚非嘅，我覺得。咁你而家 AI 嘅時代就係發覺，咦，我哋唔需要請一啲人翻嚟做好少嘢，又出你同一個人工喎，即係話你有公司有幾個同事，有2個係好做嘢嘅，另外一個唔係點做嘢嘅，咁你會覺得，咦，咁佢又出同我一個人工，咁咪好唔公平咯？咁所以就係有時我哋AI 係會取代咗有啲歷史上遺留嘅一啲咁樣嘅，即係唔係咁需要嘅職位。佢可能不嬲都喺度嗰啲職位，但係即係譬如話你有一間公司可能做咗50幾年，佢有個同事真係負責打字嘅，佢一路都唔炒佢嘅，因為佢哋50年前已經有呢個工作。咁但係有 AI 可能有啲嗰啲工種咧，佢就覺得係可以真係去叫做用 AI 取代咗。咁呢個當然係我當所有老闆都係好人咁樣去講啦。咁當然有啲老闆唔係咁好啦，個心地。咁我都想講翻少少，即係我係幫緊大眾嗰個潛意識去講啦，即係都唔係我感受到嘅嘢，唔係全部都係我嘅觀點同埋睇法啦。同埋咧，我都好想同阿 Keith 講多少少嘅就係可能我哋唔睇全球住，咁我哋睇翻香港啦。咁你同咁多老闆傾偈咧，咁其實我都有時都會打聽到少少，就係可能係一啲某啲行業，即係啱啱先講到遊戲啦、graphic design 啦，即係好似我嘅老本行啦，咁其實都係炒緊人。我想知道其實佢哋係點樣諗咧？即係佢哋會唔會覺得其實 AI 係真係咁幫到手咧？因為我覺得而家其實 AI 係咪真係可以取代到成個一個攞全份糧嘅員工？我覺得係即係有待斟酌嘅。嗱，先講你嗰個特定例子先啦，即係個遊戲啦。遊戲係好大衝擊嘅。你以前所有遊戲我哋手繪嘅嗰啲公仔樣，咁而家就唔係啦，而家用即係 AI 去生成出嚟。咁佢哋作為做遊戲嘅公司嘅老闆，佢哋想唔想嗰啲即係所謂 graphical asset 係 gen 出嚟而唔係手繪咧？佢哋唔想嘅。呢個我肯定話俾你聽。如果你講遊戲嘅話咧，冇一個遊戲老闆係想用 AI 去做而唔係用人手做嘅。只不過係你知道遊戲界佢係一個你出100隻 game，可能咁好彩得1-2隻 game 係真係賺到錢，有99嘅隻 game 你都係可能蝕錢。咁喺一個咁嚴苛嘅環境底下，你唯有係去即係叫做減省嗰個人手，而亦都唔係純粹為咗錢，因為你想請一啲真係好有技術去幫你手繪一啲即係公仔咧，其實你係難嘅。而家我哋見到就係話個人口金字塔倒轉咗，你每年睇翻中五 DSE 畢業生嗰個數字係每年都遞減，咁所以你將來出嚟真係做嘢嘅即係勞動，即係進入一個勞動市場嘅人咧，其實你係不斷縮減緊。咁有啲人移咗民啦，咁變咗你揾唔到人幫你手，揾叻嘅人係更加難。如果作為細公司嘅話，你係更加冇競爭力。咁你冇辦法啦，你一係就去海外揾人手，一係就用 AI 去做。如果我係作為藝術工作、創作工作嘅話咧，我相信唔成。嗱，如果你話其他工作嘅，譬如話你做一個可能係金融分析師，你就日日就睇公司年報嘅。嗱，嗰啲咧就可能真係因為 AI，所以佢哋發覺，咦，喂，唔係喎，以前我揾個人去睇一個公司年報，佢可能淨係一本年報睇成個下晝喎，可能睇幾日喎。你去分析5間同行業嘅上市公司嗰個業績，佢可能要搞成個禮拜。而家 AI 係講緊5分鐘做完啦，出完個報告，你再改2-3轉，都係講緊30分鐘1個鐘。咁呢個咪就係即係
唔同行業會有唔同嘅即係個情況嚇，即係譬如你頭先問我好多老闆或者係我上去人哋公司嗰邊做培訓，咁我上去咧做培訓嘅公司就梗係諗住投放啲資源去即係訓練嗰啲員工啦。如果唔係培訓咩啫，咁佢哋梗係冇諗住炒啊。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啲老闆嘅朋友，其實佢哋都係有少少即係怨聲載道啊。即係呢幾年嘅老闆，尤其是我哋不斷都會覺得，新嘅世代同我哋以前嗰個做嘢方法都幾唔同。咁我哋就要作為老闆咧，去遷就而家嘅新一代佢哋嗰個諗法同埋佢嘅做嘢方法。咁就變咗佢哋有時會諗，不如我用 AI 去做咗呢樣嘢啦，請少個人啦，唔係純粹為咗話我想慳翻個人手，而只不過係大家係要有一個好大嘅即係世代嘅磨合咯，所以係多重因素影響咯。係咪即係講緊其實即係老闆同 AI 夾係 smooth 過老闆同人夾？其實個問題係咪咁咧？係當然啦嚇，即係你同 AI 去做嘢，其實你唔係好需要照顧嗰個 AI 情緒噶嘛。你中意夜晚3點鐘突然起身叫佢做嘢，佢又會幫你做嘢嚇。你中意同佢講嘢比較粗魯啲，或者係比較冇咁修飾嘅，你又可以直接同佢講。你鬧個 AI 都得。但你人唔得噶嘛，你人你始終有感情，你要需要去照顧同事嗰個感受噶嘛，唔可以太過分。咁變咗有久而久之，你好多人甚至唔好話老闆啊，一啲上司啊，佢同 AI 傾偈，有時佢都會發覺，喂，不如我叫 AI 做好過啦，我好過叫個同事做啦嚇，不如我自己做埋佢啦。咁然後做下發覺，咦，其實佢冇乜嘢做喎。咁不如我哋可能調咗去個隔離 team 啦，或者係甚至乎裁咗佢咧，都有咁嘅可能。其實咧，我都觀察到咧，有一類型嘅老闆咧，佢哋同 AI 開始傾偈，一開始可能都係未咁知道佢哋嘅能力嘅，咁但係即係慢慢傾落咧，如果你當 AI 係好似一個你公司嘅 intern 咁樣，跟住你越傾就發現，咦，其實我同佢傾下，件事都已經做完咯，即係好似都唔需要同啲員工去幫手咁樣，咁就已經仲可以達到我即係完全 realize 到我自己嗰個理念喎，即係好過去浪費一啲溝通成本啊，又或者係即係你知同人係會有好多摩擦咁其實係 smooth 好多啦。咁我覺得呢一點咧都真係即係好提供到呢個實質價值同埋情緒價值添，因為 AI 仲會係咁話你啲問題又好啊，跟住你啲 idea 又好啊咁樣嘅。係啊，即係佢有好有唔好咯。即係話你作為一個 AI，你樣樣都話正嘅，即係老細英明嘅，係唔係老細英明啊嘛？咁你變咗就係只可以聽到即係自己好勁咁樣啦。即係你就同 AI 傾得多，你覺得自己好勁，即係好似嗰啲分軍咁樣。係啦，冇錯啦。即係忠臣嘅就斬頭。佢又唔會，因為冇嗰啲忠臣去同你講啊，佢淨係同你講話老細英明嘅咋。但係同事唔係啊嘛，同事就算唔直接同你講，佢都會開始木口木面啊、黑面啊，或者係反白眼啊嘛。即係你知道噶嘛，你講一堆嘢之後，嗰個同事覺得老細你搞咩啊？即係你都 feel 到嘅，其實會係。咁所以我覺得係團體合作性高或者係創作需要有創作嘅工作咧，其實你好難去用 AI 去取代嘅。你可以取代到嘅就係一啲唔係好使用腦嘅，唔係好使一個團隊合作嘅，咁你咪自己同個 AI 自己傾下，咪傾到嗰個即係結果出嚟咯。其實我又會有另外即係同你唔同嘅睇法。其實我覺得反而係即係需要創意嘅工種咧，係即係容易比較取代啲。即係好似講緊可能係一啲圖畫啊，又或者係文字類型嘅創作咧。你同 AI 去溝通咧，因為 AI 佢最叻嘅係 pattern matching 啊嘛。咁雖然佢唔可以你第一條問題就俾到一啲好 creative 嘅答案俾你，但係如果你一直同佢溝通咧，你加入自己嘅諗法咧，你好快就會得到一啲 surprise 到你自己嘅答案咯。咁其實佢哋係可以幫到你變得好 creative， 同埋佢都可以好快實現你啲 creative 嘅 idea。咁我覺得係取代唔到嘅位咧，就係我見到一個McKinsey 嘅個report 啦，咁就係佢 interview 咗一啲管理層，
咁佢就話點解係而家嘅 AI adoption rate 未係可以咁高嘅原因咧，係因為其實除咗一啲 creative task 之外咧，咁好多嘢咧其實都係需要back and forth 咁樣去溝通啦，又或者係一啲涉及資源分配，又或者係真係要孭鑊噶，即係好似 AI 係唔可以幫你孭鑊噶嘛。咁你打工仔你可以企出嚟俾佢鬧，但係好似有一個網絡嘅 memes 咧係話嗰個 ChatGPT 唔小心割錯咗你個右腎，跟住就話sorry 啊咁樣 I'm sorry， 但係我而家再幫你割翻啱嗰邊咯。但係其實佢係唔可以負到真正嘅責任咯。咁其實我都見到有啲公司咧老闆咧，佢係炒咗人之後，佢係會後悔咯，因為發現原來AI 係 under deliver， 咁所以而家好多人咧都開始講緊 AI 係咪一個 bubble 咯？嗱，我哋要搞清楚就係 AI 係一個取代員工嘅嘢，定係 AI 係員工台面嗰個計數機？係啦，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個計數機係可以因為有個計數機而炒咗個同事嘅話咧，咁你就望住台面個計數機就唔知做乜啦，因為計數機唔識做嘢。咁所以我自己個睇法就係話 AI 係一個俾我哋同事用嘅工具嚟嘅，即係以前我哋用算盤，後來就用計數機，只不過而家係有個 AI 係咁解嘅啫。咁你話係咪因為有計數機可以炒嗰個人咧？絕對唔得。所以我頭先就話我覺得係團體合作嘅嘢就必須要個人去做啦。咁另外頭先你有少少唔同意，就係有時係 AI 做創作可能會仲快過或者仲多過人咧，起碼唔叻過都多過啦，係咪先？都會快過啦。但係你又咁睇喎，因為我哋老闆唔係咁諗㗎，即係我哋老闆就係話我有 AI 都好。我係唔會自己去揾個 AI 做創作嘅，因為我係老闆，我邊日得閒，所以我係會叫個同事攞個 AI 做創作。即係話以前我叫個同事坐喺個位度諗，即係同事要諗嘢㗎嘛。我哋下個禮拜3開會，你哋每人攞10個 idea。而家就嗰個轉變就係話，你哋下晝3點鐘開會，今日下晝3點鐘開會，唔係下個禮拜3。今日下晝3點鐘開會，每人攞10個 idea。甚至乎你哋全部帶住電腦入嚟會議室，然後你哋每人撳 ChatGPT， 即時撳啲 idea 俾我。所以老闆，我如果咁睇嘅話咧，我係唔會因為有 AI 所以炒晒嗰班人，只不過我會要求啲同事去用 AI，令到佢哋做嘅嘢快過以前。咁當然有啲人唔係好似我咁睇啦，但係起碼我覺得係。我只不過係 upgrade 咗你部計數機啫，你都要做㗎，唔係話我俾個計數機你唔使做㗎嘛。其實我都好想講下，即係而家可能香港嘅打工仔喺職場用 AI 其實係點樣嘅體感咧？咁我就覺得係真係幫咗好多啦。咁作為一個打工仔嘅角度，咁有時但係有一個矛盾點就係咧，我都聽到有好多老細咧係會話啲員工咧交出嚟嘅嘢咧，好似淨係用 AI 撳咗一個掣，咁樣就交貨啦。咁樣就會有一種心理唔平衡。咁員工嘅角度咧，我就自己覺得我用 AI 呢個結果係唔錯嘅，咁係慳咗好多時間嘅。但係就有種我好唔好咁快同老細講嘅感覺咧，即係呢個香港嘅職場係冇呢個完成工作就收工嘅概念㗎嘛。咁樣其實都算係一個紅利，我會覺得喺呢一個 moment， 因為你嘅管理層可能仲未可以好知道完全了解 AI 嘅能力，而去幫你呢個工種去設計一個全新嘅 AI workflow， 咁你就有好多可能走盞嘅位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位咧都幾得意嘅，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成日用 AI 嘅人啦，咁我都覺得其實你即係我唔會當 AI 係工具咯。我自己嘅有一個睇法咧，就係我覺得如果你嘅工作咧係可以好容易咁樣寫成一個 SOP， 即係可以白紙黑字咁樣寫低咧，咁你就會好快俾人取代啦。但係如果你當 AI 淨係一個工具咧，即係可能你係 input 跟住就 output 就攞去用，咁冇一個 back and forth 咧，咁你就好容易被取代。但係如果你當呢個 AI 係你嘅 partner， 你當可能係你嘅同事或者 intern， 因為你同事講嘅嘢你唔會
無條件接受噶嘛，你會 challenge 佢，你會同佢溝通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你要當 AI 係一個 partner，而唔係一個工具咯。咁有幾樣嘢我都想補充下嘅。咁第一就係話，即係我講最尾嗰個先啦，即係 AI 係一個 partner 定係一個工具先啦。我會覺得當咗一個 partner 係一個有啲危險嘅嘢嚟嘅。因為頭先都講過就係 AI 佢其中一樣好叻做嘅嘢就係擦鞋，係啦，令到個用家覺得感覺良好。咁所以如果你當佢 partner 嘅話咧，即係佢就提供個 AI 情緒價值俾你咧，你好容易就沉溺咗喺嗰個誇誇群嗰度啊，即係 AI 誇誇群，你就走唔翻出嚟啦。因為你所有其他嘅同事又好、上司又好，個個都係揾你唔啱嘅嘢嚟講嘅，而佢哋冇乜 incentive 去同你講你啱嘅嘢㗎，即係做得好係正常啊嘛。咁我梗係同你講，你邊度覺得你做得唔好，我先提點你啦。咁做得好，我樣樣讚你，好似 ChatGPT 咁我放工都讚你唔掂啦。即係尤其是如果你不嬲做嘢做得好嘅話，我點啊逐頁咁去讚你啊？喂，我讚到天光㗎咯喎，唔使做㗎咯喎。咁我梗係你咁大沓紙裏面有個雞蛋裏面有個骨頭，咁我提下你，呢度可以改善下，即係咁樣㗎嘛。但係你 ChatGPT 就一日到黑喺度話你，哇問個問題都同你講 good question 嘅。咁所以我覺得你當佢係一個 partner 係有效嘅，即係某啲情況之下其實我覺得係一個藝術嚟嘅，係一個藝術，但係要保持嗰個理智啊！即係如果唔係你就會覺得自己咩都啱咯。其實咧用 AI 係非常之容易走火入魔㗎，咁所以咧。我係打算即係講完打工仔之後咧，我哋就會講下其實 AI 嘅實質嘅技能啦，佢有咩限制啦？我哋同佢合作嘅時候咧，係有咩嘢要注意啦？但係我想帶出嘅一個點就係，我覺得點解 partner 係好過 tool 咧？係因為我覺得AI 即係 LLM 啦，佢而家其實你即係冇咁多嘅 context 底下咧，佢可能會 get 錯你嘅意思啦，又或者係佢達唔到佢真正嘅 full potential 啊！即係你要加入你人類嘅即係獨特嘅，即係點解人類係人類嘅嘢入去咯？即係可能我有啲生活嘅體驗啊，又或者係我一啲忽發奇想啊，即係呢啲創意嘅元素入去 AI，即係俾多啲 context 佢。雖然 context 咧係有機會係會污染咗佢啦，因為你俾啲錯嘅嘢，咁佢就會俾翻啲錯嘅嘢你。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直接即係當 AI 嘅答案係終極嘅答案，呢一樣嘢係唔啱嘅咯，係會令你好容易被取代咯。即係我喺呢一個 moment 咧，我就會講到咁多先啦。咁我覺得而家咧，我哋可以講下咧，其實即係我哋大家係點樣睇 AI 係可以取代人類去到咩嘅地步咧？即係你覺得終極嘅 vision 會係點咧？同埋嗰個 timeline 會係點咧？係。但係我又想翻轉頭先，我之後答你呢個問題。我翻轉頭就係話，你頭先講嘅就係話，即係老闆係會覺得同事用 AI 做出嚟嗰啲嘢咧，就係你 AI 撳出嚟啫嘛，即係你冇做過嘢咁樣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同你嗰個打工經驗比較淺有關嘅。以前不嬲都係㗎啦。我就算人類去做嘢，我做到幾好，我做到精雕細琢嗰份嘢，我俾老闆咪又係彈翻轉頭，佢有乜嘢唔係彈翻轉頭㗎？咁佢彈翻轉頭，我咪俾個份佢咯。所以不嬲我哋都唔會係盡全力俾第一份佢嘅。即係如果你打工打得耐，你就知㗎。你一下子就俾最勁嗰份佢，佢嘅工作就係睇你有乜唔啱。咁你梗係冇嘢，即係你冇嘢俾佢講，佢都會揾啲嚟講嘅。咁所以好多時候打工仔打得耐嗰啲咧，就係會先預咗一啲位俾佢去 challenge 嘅。咁你會留翻啲空隙俾佢。咁佢 challenge 嘅時候，你再改，佢就覺得係啦，嗱你跟我去咁樣改咪正咯。即係老細就會覺得佢做咗嘢啊嘛，咁即係 AI 一樣嘅啫，即係我哋都係預咗老細會彈㗎啦。咁但係有 AI 嘅好處就係話，其實我唔使需要去專登一個留空隙俾佢去改嘅，我直接用 AI 做個最勁嘅俾佢，因為佢彈翻嚟，我會點咧？我攞咗佢嘅意見，再俾翻 AI 再做一次啫嘛，都唔使我做。
我只係負責去統籌成件事啫嘛，我去負責叫個 AI 做嘢啫嘛，咁就帶翻去你之後嗰個問題啦，就係 AI 去到乜嘢程度先至會取代咗人類咧？嗰個時間線大概係點樣咧？咁我就會覺得就係話，當我哋直接叫 AI 做嘢，我哋都唔使點樣做個統籌啊！即係而家我哋都同佢統籌，老細俾啲意見 ，AI 俾一份嘢我就統籌翻。嗱呢個就係老細意見，嗱呢個就係你頭先做嗰份嘢，我覺得你咁樣夾埋埋咧，再做一份咧就會好噶啦。咁呢個我哋做一個統籌工作。咁但係到一個位就係話我哋叫 AI 做嘢，老細基本上已經係冇乜嘢可以批評啦。批評埋你，只不過你嗰個隔行冇隔行啊咁樣嗰啲咧，個 format 錯咗嗰啲。咁你去到嗰個位，佢做嘢仲叻過老細，有咁多年經驗，咁佢就已經係可以即係取代一大部分人類嘅工作。而嗰個時間就係我哋已經冇乜嘢做啦。我哋淨係負責去撳掣叫 AI 做嘢。而最終極嗰個即係嗰個情景就係當 AI 配合埋一個人類嘅軀體，大家可能會覺得喂好遠啦，其實唔遠因為一個唔係生化嘅軀體，機械軀體咧，其實已經係近在咫尺。我哋都見到嗰啲機械人打關鬥啦，即係已經全部都周圍都有片啦，美國、中國都有好多。咁好可能見到嘅就係第一樣嘢，就係工廠裡面嘅工人係會被人形機械人取代。因為佢哋唔使再設計過晒嗰啲座位嗰啲咧，即係佢直接係用翻人類嘅座位，俾翻人類嗰支螺絲批嚟，你就直接可以用到啦，乜嘢都唔使改，成個工廠乜嘢都唔使改，直接等個機械人喺度已經做到啦。咁所以應該係最快係喺嗰個位嗰度就會叫全面取代咗人類工作。即係你覺得可能白領嘅工係好容易被取代啦。其實有好多即係藍領啊，我頭先講緊嗰啲係白領好容易取代，但係如果係去到藍領都可以取代咧，咁就真係完全取代啦。又唔係，我覺得因為工廠裏邊藍領工作咧係比較重複性高嘅，即係譬如話你係汽車工廠 Tesla 咁樣，咁佢哋冚隻門係咪冚塊玻璃嗰啲嘢係唔會變嘅，亦都唔使點用腦嘅。只不過係你要做得好仔細，你會見到呢個有少少罅喎，咁樣我整翻好啲先。咁嗰啲可能而家都仲有少少人類去做嗰個監督咁樣，但係已經越嚟越少啦。去到嗰個機械人已經可以裝冚嗰個零件，然後見到呢度有少少位，我裝好啲先。即係去到嗰個位咧，就已經係完全取代。反而係白領就係我哋要去做團體工作，同埋所謂團體工作就係點樣咧？溝通。或者同客去溝通，你溝通嘅嘢，你而家暫時都未係可以揾個機械人。你諗下啦，我俾個機械人同你做客服，我試過好多次啦，Amazon 咁樣我去買嘢，咁有客服咁樣。咁如果佢係即係講個即係個答案你係唔中意嘅，你同佢嘈，佢係冇感情冇反應，你幾冇人。但係其實咧，我見到咧而家。我試過一啲即係可能 AI 嘅 voice tool 咧，其實佢哋係可以扮到一啲情緒出嚟嘅咯。係啊，即係好似上年咁樣咧，其實ChatGPT 已經通過咗呢一個圖靈嘅測試㗎啦。同埋而家咧，嗰個外國版嘅 ChatGPT 咧，佢係可以同你即時咁樣對話啦。咁而且咧，佢咧有時仲會有啲心虛嘅語氣，又或者係可以扮到好驚訝、好 surprise。咁我覺得會有機會咧，係即係可能第日我哋同緊 AI 傾偈，我哋都唔知嘅。都係㗎。其實我真係有次亞馬遜就係買嘢，然之後我同佢傾咗好耐，咁我就開始懷疑究竟係咪同 AI 傾緊偈？點解嘅？因為佢嗰啲可能好罐頭啊，嗰啲嘢。咁然後我就問佢，其實你係咪 AI 嚟啊？之後佢就係咁同我講話，其實我唔係 AI 真人嚟㗎咁樣。但係我都唔知信唔信佢好，即係有機會個 AI 聰明到就係我問佢係咪 AI，佢都可以扮人類咁同你講，我唔係啊，真人嚟㗎，信我啦。其實都幾恐怖嘅。咁其實咧，點解我會想討論呢個問題咧？咁其實我講翻自己少少觀點先啦。我覺得係冇一個想像嘅 limit 嘅，即係我哋可能話呢樣嘢係一定取代唔到，但係我覺得喺呢一個年代，真係咩都有可能。咁但係點解我會想提起呢個問題咧？係因為我覺得咧，有好多人都會覺得即係可能自己做緊嘅嘢
係 AI 冇辦法取代嘅。即係好多人都會有一種可能僥倖嘅心態，又或者係覺得AI 其實真係冇咁叻，可能係佢 creativity 係唔得啊，又或者佢永遠都係 next word prediction， 可能佢係淨係一個 AI， 佢係永遠都冇靈魂。但係我想表達出嘅嘢就係其實 AI 係可以做到好接近嘅嘢，但係我會有一個新嘅角度咧，就係我會諗即係我哋而家呢一個時代嘅 moment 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啦，因為呢個 moment 咧，我哋係可以決定到，即係我哋有咩係唔想被 AI 取代嘅。即係好似而家最近係有一啲AI 嘅演員啦 ，TVB 都有一套戲係真係 fully 係 made by AI 㗎啦。咁但係我哋有冇問過自己，我哋想唔想被 AI 取代先？即係我哋會唔會想幫我哋沖杯奶茶嘅人，最後連人都見唔到啦，就直接俾杯奶茶你啦。可能餐廳嘅侍應都唔係好冇禮貌啦，但係全部變晒機械人，隱形嘅機械人。即係我哋想唔想呢件事發生咧？即係我哋仲，唔好你放100個心都得，我哋仲你放100個心都得。我都頭先講啦，就係話如果個客服你同佢嘈嘅，你喺度大呼小叫，佢係冇反應嘅。冇情緒反應嘅，即係佢可以扮嘅，不過佢扮出嚟都唔會係一個好驚嘅反應啦，係咪先？咁你係覺得冇 feel 嘅，你要鬧到佢驚先得㗎嘛？係嚇，即係你就係需要有個人去溝通，即係你當你想 complain 嘅時候，你想 complain 到嗰個客服係驚咗你嘅嚇，哎呀唔好意思啊咁樣，我要同個主管講下先，你係要咁樣你先開心嘅，即係人類係咁衰嘅。咁你如果係機械人，未去到嗰個扮到佢會驚，或者係扮出嚟個驚，人類係唔信嘅，咁你係仍然覺得唔開心。係啊，我就係想講一個點就係最緊要係人覺得開唔開心咯。即係你做得有幾勁，有幾咁有效率，其實都可能唔夠佢嗰個人類客服係真心覺得sorry 啊，我係真係會重視你呢個問題嗰一種即係同人嘅連接 connection。即係我覺得而家呢一個時間點，我哋仲可以決定，其實我真係唔係咁想見到 AI 嘅演員，因為其實演員呢一個角色咧，除咗佢係好多技術含量啦，其實都係一個人嘅aspiration， 即係偶像啊，即係佢會令你意識到，哇！原來我係有機會做到一啲咁優秀嘅人類咁樣。即係佢除咗係一個工作之外，佢仲係一個即係成個社會可以 look up to 嘅一啲嘢。咁我哋會唔會想呢啲嘢都俾 AI 取代咧？我覺得唔係你想唔想嘅，即係你冇得想唔想嘅。我哋可以用即係錢去投票噶嘛？用錢去投票，咁我覺得已經投咗㗎啦，就係我要真人咯，已經投咗㗎啦。即係我係即係你去有個。譬如你去美國咁食嘢，有個侍應咁樣嚟到，然之後你因為佢哋侍應係要收貼士做人工一部分㗎嘛，咁你俾多啲貼士佢感到好開心，咁你都覺得自己好似做咗啲嘢啊嘛，侍應服務好好，我俾多啲貼士佢，咁你覺得自己開心。如果你嗰個係機械人嚟嘅，你俾貼士佢，你唔會覺得個機械人開心咗嘅。係啊，係啊，咁所以你話使唔使去決定使唔使投票？我覺得已經投咗㗎啦，呢個票。就話我哋人類係需要人類嘅一個咁樣嘅，即係叫 human touch 嘅，係唔會可以取代嘅所以我就唔擔心。但係你講個演員嗰個係值得擔心嘅。其實我有好多嘢都擔心㗎，即係好似講返其實資本家同普通消費者係一個對立面嚟㗎嘛。咁我肯定係會想喺呢個競爭激烈嘅市場環境底下，係用最少嘅錢做到更多嘢，但係人係會想要方便，係會想要平。會唔會我哋最後將呢個 human touch 擺到係最後一個位，去到一個遙遠嘅未來，即係呢個嘢係好難攞翻出嚟，因為佢已經係被可能隱形嘅 AI 已經係取代咗。咁樣咯，我係覺得要咪就係頭先你話用錢投票，第一件事你先要有錢先咯。係你冇錢你就一定會揀最平嗰個啦，揀最平嗰個就係冇客服噶啦。係即係你去網購咁樣，你都唔係諗住有客服噶啦。只不過佢係平，所以你先網購啫嘛。咁我覺得有錢嘅人就會行入去嗰個名牌包包店嗰度，就揾嗰個 sales 去 serve 佢嘅。
冇錢嗰個就會網購嘅咁所以用錢去投票係投咗嘅，我覺得。只不過係我哋未來究竟係有幾多人仲係願意用錢去買嗰個 human touch 翻嚟？咁我相信以人類咁鬼乞人憎嘅性格嘅話咧，就應該係大把嘅。即係我喺餐廳冇服務，你而家都聽到好多人啦，好憎嗰啲茶餐廳用 QR code 噶嘛，仲有好多人係唔中意 QR code 嘅，即係佢覺得應該有人上去。我都中意見到有人嘅。係，我係嗰啲會去一欄咁樣匿埋嗰啲。我係嗰啲會唔該我要落單紙嗰啲啊。即係你咁即係你係中意定唔中意 QR code 啊？我係中意 QR code，但係我中意見到有人喺度咯，行嚟行去。有個人遞個 QR code 俾你。即係我唔會想去到一個餐廳係冇人行埋嚟同我打招呼咁樣咯。係，但係我又會想要落單嗰種便利咯。係，咁即係你即係兩樣都要啦。係，兩樣都要啊，人仔真係激死人嘅，邊有咁㗎？你真係人哋就係唔想請個人先俾 QR code你啊嘛，請唔到啊。可能佢哋冇咁忙咧，咁香港嘅侍應嘅態度咧就可以好啲啦。香港侍應態度唔好係一個 feature 嚟㗎，唔係一個 bug 嚟㗎。啲人落嚟就係想要嗰個感受啊，嗰個 user experience 啊，就係要食澳牛啊！呢個真係好難 debate 嘅。咁上半 part 咧，我哋就想講下而家成個趨勢啦，同埋現狀啦。咁其實下半 part 咧，我哋就會講翻可能一啲真係實質啲嘅，可能阿 Keith 你點樣睇？點樣先係為之用好啲個 AI， 又或者係講下其實咩工種先係吃香，咁又或者係甚至乎係而家咩技能你係會想你下一代或者係學校會教嘅，咁就係一啲更加實用、更加幫打工仔喺呢個末日唔係 AI 時代去求生嘅一啲技能啦，係啦，咁所以就要睇埋下一集啦。好啊！我哋下一集再傾。下一集再傾啦。